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！喂，同大家拜個早年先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財源廣進啊！喺2026年，大家可以贏多啲，揾多啲，賺多啲啊！記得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啊，快啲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睇下，咁下次我哋出呢個心水馬匹嘅時候，第一時間可以通知到大家，一齊贏大錢啊！幫大家。好啊，睇翻上次先啦，哇！上次嗰個成績真係麻麻地啊，咁啊，但有陣時都知道㗎啦，因為我哋都係比較貼得比較冷少少啊。你睇下40幾倍呢啲，咁當然就唔係會話成日走到入嚟㗎啦。咁啊，但係都唔好灰心嘅，我哋繼續係會幫大家繼續去揾啲心水馬匹啦，幫大家繼續爬馬嘅。咁啊，最重心嗰場啦，就係呢隻三甲之星啊。上次貼呢隻嗱，俾翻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大家睇下啲飛先啦。其實呢啲咧就達摩本人咧自己都有買落去嘅，我自己都重錘摳咗落去㗎，就唔係純粹同大家俾完貼士自己唔買嗰啲嚟嘅。因為呢一隻咧我自己本人都真係好中意嘅，但係奈何嗰日真係跑得唔係咁理想啊。田泰安咁啊14檔其實一出閘嘅時候咧都好醒目㗎啦，擁咗上前先嘅，但係佢擁啲又唔擁啲喎，又一路留喺最外碟，咁啊卡住啲位置度，又唔知想點，又冇攞嗰啲靚位啦。咁啊，所以導致到最後尾咧就跑唔到翻嚟啦，就比較可惜少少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始終都係要mark實呢隻馬啦，因為同我之前講嘅一樣啦。咁啊，呢隻馬都係相當之強勁嘅。咁啊，可能下次唔係田泰安騎嘅時候，或者我哋再睇睇，或者有啲靚檔嘅時候，又配合翻，可能對呢隻馬都會有好處幫助嘅。咁啊，之後嗰場第10場啦，好嫖如平啊，咁啊31倍跑翻嚟第5都跑近㗎啦。咁我哋下次都要睇住啦，因為始終上次一出即勝啦，咁啊好多馬都未必可以打搭再贏嘅。咁我哋當其時都係諗住話配啲邊線啊，即係3344嗰啲，咁啊可惜都係爭少少嘅啫。咁啊爭少少，可能如果買啲4重彩、3重彩嘅朋友仔咧，咁啊爭少少拖到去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咁啊俾呢隻馬王喜慶寶咁贏咗1.2倍咁樣，好似馬王咁樣賠率贏咗都冇辦法啦。好，咁我即刻講一講啊，今日俾啲咩心水貼士大家幫大家繼續延續揾大錢。好，首先會講咧喺呢個第3場嘅，咁我哋今場咧俾啲冷嘢咧，應該會呢隻7號嘅神煞金剛啊。咁啊，最近呢隻神煞金剛咧嗰個試閘咧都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啊，睇翻嗰個試閘先，佢特登報咗個1700米去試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啦，最六檔呢隻咧。最外碟呢隻咧就係今次講嘅7號神煞金剛啦。其實喺試閘嗰陣時咧，同時彈出嘅，即係出閘嘅時候都係個反應都係相當之夠嘅，即係都醒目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刻意就去做翻個留後啦。咁然之後再睇翻啦。咁其實佢全程咧都係一路跟後邊走嘅啫。咁去到最後直路轉彎嘅時候咧，佢先至係抽出去最外碟咯，就啱晒田泰安呢啲咁樣跑法啦。因為佢成日都係中意喺外邊殺上嚟㗎啦。咁啊，抽到最外檔，一轉咗彎之後咧，其實你睇翻啦，佢一擁而上嘅，其實佢後邊係一夜殺翻晒上嚟嘅。其實成程咧，田泰安咧都係鬆下隻馬繩嘅啫，佢一邊都冇落過嘅。可想而知，其實呢隻馬嗰個爆發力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好夠㗎啦。咁啊，加埋佢嗰個決心啦，其實佢先前喺今場報過1800啦，咁佢自己試閘就試咗1700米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嘅準備咧都係相當之足夠嘅。再配合翻，其實佢今次啦抽咗個12檔外檔啦，咁啊就好似 exactly 就呢一個嘅試閘記錄咁樣啦。咁啊，可能佢早段咧係會留後嘅，咁然之後最後咧拉翻直路嘅時候就揾外碟望空啦，就好似田泰安呢種騎法嘅騎師就非常之啱啦，啱晒佢形勢啦。咁啊殺翻上嚟啦，咁啊睇翻佢呢隻馬咧，佢個後勁咧，個爆發力咧都相當之夠啦，所以我預計呢隻馬咧，如果冷冷地嘅話咧，呢啲係邊線馬腳咧，即係可能3啊、2啊咁樣，但係可能未必邊到嘅，係啦，咁啊即係邊線馬啦，大家都可能要記得拖埋佢啦，呢一隻馬冷冷地嘅都可以攞嚟參考一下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仲想俾多個少少資料咧。咁啊，其實10號呢隻常多少嗱，聽住唔係話推呢隻啊，而係最近呢一課咧2月6號呢課集咧，其實都係田泰安騎嘅喎。咁啊，田泰安就試咗課草地1200啦。咁啊，試完其實跑第2嗰個大步攬上嚟嗰課集咧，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但係其實試完之後啊，阿田雞反而冇揀呢隻常多少喎，反而走去揀咗呢神煞金剛喎。咁啊，都有啲機會係似啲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記得要留意住呢一隻神煞金剛啦。咁另外啦，我哋都中意呢隻4號嘅齊歡聚樂啊，齊歡聚樂。咁啊，因為其實呢隻馬咧，佢咧雖然佢上一次咧
攞咗個第10啦，就成績當然唔理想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就唔好以為咁樣就可以抌得咯呢隻馬，但係其實我哋睇翻佢先前2次先。先前2次啊，唔係上名，係直情 win 啊！嗰2次跑第1啊，都係跑緊1800米 A3 A 欄啊。咁啊，今次啊又係跑翻佢嗰個首半路程啊。今次又係A+3啦，又係1800啦。咁上次2000嗰個賽事咧，其實都真係可以唔需要攞嚟做 record 噶啦，係啊。咁其實有啲咩唔同咗咧？水就真係只不過之前係黃志陽騎，但係今次咧就反而調咗霍雲星騎咁解嘅啫。咁就睇下呢一個霍雲星啦，柏五彭志呢個馬房到底可唔可以再增一勝啦，幫佢呢隻馬喺今季度啊，因為始終都係報翻呢隻馬嘅首半路程啦，win 開有條路。相信佢呢隻馬咧爛船都可能有幾口釘嘅。咁加上霍雲星咧，其實佢都騎功都唔算特別差嘅，都 OK 嘅。睇下佢最近冇乜貨，冇乜馬仔可以騎啊，會唔會咁樣可以拍到五彭志馬房攞多少少馬騎啦？預計佢呢隻馬都應該會可以上到名㗎啦，所以我哋要埋呢隻齊歡聚樂啊！好，即刻俾第2關啦。第2關咧，我哋冇錯，記唔記得佢啊？大家前次係我哋前次俾3場。2隻入 Q， 1隻入位置 Q， 呢一個就係上次入位置 Q 嗰隻嘅盛世威風啊！大家見到啦，粉紅色個心心㗎啦，上次都我哋決定追多一次啊！係呢個盛世威風，因為咧其實咧上次嗰個輕磅真係跑得好近㗎啦，真係輸過馬鼻位嘅啫。你睇翻啲成績，其實佢同暴風一族同埋飛人時一係爭0.04同0.03嘅啫，真係差好少啊！我哋睇翻條片啦，大家唔記得。隨時起步 TVB 杯呢場係當然啦，佢嗰陣係次熱啦，即係唔係最熱嗰隻啦。我哋睇翻最後衝刺上嚟，中間呢隻12號就係我哋嗰次今次貼嘅盛世威風，其實佢衝上嚟4隻馬平排就上嘅。佢真係爭少少爭個鼻位就衝到上嚟嘅啫。咁好彩，上次田口食到嗰個形勢啦，暴風一族咁殺到上嚟，冚過咗佢。但係因為我上次都有講解過㗎啦，呢隻馬雖然係升班啦，佢喺5班嘅時候其實真係彈甩晒，如入無人之境啊！所以呢一隻馬一定唔係5班馬，係4班馬嚟嘅。最緊要係咩咧？佢其實真係加翻今次呢個係冇加個磅啦，116磅超級大輕磅去跑啦，所以我覺得佢呢個形勢係相當之足夠。再加上其實你諗下，我哋前次即係幾時啊？2月14情人節嗰日啫嘛，咁急再出喎。馬房覺得佢 OK 嘅，即係證明個狀態真係好好咯，同埋個決心都好大咯，完全都唔會話怕佢跑得咁密，體力不繼呢啲嘢咯。所以我覺得一定要再追多一次呢一隻跟進馬，我覺得真係有機嘅今次。大家記得留意住佢呢隻盛世威風啦。另外我都有講啦，因為其實即係對下啲對手啦，即係除咗睇自己之外啦，都要睇下啲對手啦，即係譬如就好似上次嗰隻啦，上次 win 完嗰隻呢隻榮利雙收啦，都係跑1400嘅，咁上次都贏到都 OK 嘅，都贏一個馬位啦，都叻仔嘅。但係嗰次大熱勝出啦，但係上次佢129磅即係好似呢啲馬咁，今次真係有考驗啦。佢今次加咗成6磅咁多，頂磅135真係有機會係有啲吃力嘅，因為上次其實佢都係逐步咁樣，佢都唔係話殺晒上嚟係冚晒嘅，而係慢慢蠶食上嚟，然之後可以攞到個第1名嘅啫。咁所以今次如果加翻6磅拉翻長跑1400嘅話咧，係會有啲考驗㗎。再數到落去啦，真係有邊啲可以同呢隻盛世威風練下咧？我自己覺得可能呢隻有形量啦，有形量呢隻其實最近都交到成績㗎啦。2月8號嗰個1400啦，嗰個賽事啦，孭緊個130磅咁啱都係潘頓騎開啊。其實嗰次衝翻上嚟咧，有個第2都相當之醒神㗎啦，所以都叫叻仔㗎啦。但係嗰次咁啱就俾我哋上次嗰次都有 tip 嘅幸運騎兵殺咗啦。當然我哋嗰次冇要到呢隻有形量啦。就係幸運騎兵大熱勝出啦。反觀咧呢一個有形量上次攞咗個第2其實都只不過係加咗1磅啫，即係今次孭緊個131，但係佢跑緊11檔喎。亦都係啦，形勢方面又唔算特別好啦。但係上次成績又有啦。冇乜點加磅，呢隻馬應該都係有機會搏一搏嘅。潘頓揀多次呢一隻馬，估計佢應該都係想去馬㗎啦。五彭志揾翻佢騎係咪先？但係我自己都係比較中意我心頭好
承受威風啦。咁我自己個人私心咧就想搏多一次，希望呢隻承受威風咧可以再 win 到啊！喺呢個4班度開到 win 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之後先至再觀察佢啦。因為我覺得佢咁密出得咁密，佢真係想搏多 win 嘅喺4班上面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 follow 我、訂閱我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為大家提供心水馬匹。多謝大家一齊贏，拜拜。